而家就唔係叫擺攤嘅，而家叫主理人嘅啦。後生好考試哇！我都唔敢信呢度係中山。我想下呢度係中山大學生嘅大飯堂電子科大試食街。今日同大家總結咗4間，就算係路過都好難忍住唔去買嘅熱門小食店。除咗邊度一排嘅任你揀嘅小食，仲有呢度仲有啲走位檔多到。哇！超有實力的啊！這是東北的紅燒肉，一葷一素是那個15，這邊還有牛肉段，看一眼，超有實力的啊！佢仲識講嗰啲。哎，我教你。這樣子一份就是15是吧？對呀。好，我看一下，太多選擇了。我要一份小份的土豆泥拌麵，謝謝。8蚊雞一份土豆泥拌麵。呢度最唔好嘅地方就係真係冇位坐。咩啊？呢個張令。碳水超標的一口。超級野糊啊！我覺得如果佢係辣嘅會更加好食。佢呢個係唔夠辣，即係佢啲薯仔嚟咁結，佢都唔會整到啲麵好滑。我發覺咧，電子科大呢個小食街度好似有佢屬於佢自己嘅物價，5蚊、6蚊、8蚊、4蚊。12。OK， 全家福。好。喺度擺攤使唔使交租啊？捉交就要。乜捉咪全擺攤？差唔多10街啦。雖然佢係路邊攤，但係整體起身都幾乾淨嘅喎。而家就唔係叫擺攤嘅，而家叫主理人嘅啦。呢個糯米飯咧，你食一啖嘅時候一個缺口㗎，一邊食一邊。哦，即係要實佢嗰種緊實感係咪啊？OK， 大個拳頭嘅糯米飯，入邊有臘腸、有鹹蛋黃，仲有個雞柳。埋頭大吃。哇！呢後生好考試哇！跟住啲微之辣咁啱，加埋嗰啲各種餡料嘅香味。你睇呢間排晒長龍嘅呢間嘢喺電子科大已經係可以講係好出名有歷史啦。係啊，但係佢呢度平咯，真係我睇到啲煙火氣都頂唔住喎。哇！你睇下條街啲人加埋啲煙，我都唔敢信呢度係中山。6蚊雞嘅羊肉串啊！哇！我見住佢烤啊，未停過嘅滋滋貓油，你睇我而家攞到手度都係喺度冒緊油嘅。超大一塊。哇！好飽汁，越嚼越香啲牛肉味，一出嚟即刻食。好堅喎啲牛肉，唔係嗰啲咩蛇花料都呢喎，真係真材實料啊！你睇6蚊一串，使到爛咯。又是超大一塊。12蚊啊！豬腳薑啊！雖然佢啲豬腳咧同我哋屋企起身食起身嗰啲咧，可能係屋企嘅1嚿，喺呢度嘅3嚿啊。其實而家出邊買豬腳好貴㗎，好過太多啲旅遊景區入邊嗰啲流嘢啦，真係堅料喎，啲菜好入味嘅。豬腳嗰個皮嗰度就係脆。學生多嘅地方冇嘢食都係。係啊，4蚊雞買杯冰豆漿，杯豆漿有渣，證明咩啊？唔係粉衝。喺呢度真係唔使驚爆格住客先啊！打算食到嗰條牛肉串啊！我已經對呢度好有信心啦，好有信心。呢個就係中山實實在在嘅街坊飯堂啊！金哥鰻魚飯，呢個鰻魚喺呢個煲入邊就係佢嘅高光時刻。食遍中山10年老字號系列，今日食中山數1數2嘅凍企雞。新鮮出爐凍企雞嘅，一隻雞要燒幾耐啊？燒40分鐘。即係下邊呢啲就係燒雞燒出嚟呢啲汁嚟㗎啦。係啊，ketchup 啊。我見你喺出邊啲明星場嗰度，全部都係過嚟為咗食呢隻雞嘅。係。佢呢隻凍企雞嘅受歡迎程度係點嘅咧？一車一車上台啊！金哥凍企雞，哇！你睇呢隻雞360度油令令反晒光，脹卜卜，跟住啲雞油一邊喺度滴落嚟，我一邊喺度搣嗰層皮，一邊喺我手掌嗰度辣開，辣辣聲，索命滴汁啊！就係呢個汁水，佢就已經贏咗一半啦。睇層皮，哇！辣辣聲個層皮喺我嘴入邊，好入味，有夠嫩。哇！邊個頂得住一啖啊？黑椒蜜汁燒排骨，我覺得佢同凍企雞好似2兄弟一樣咁嘅存在嘅。你睇睇，燒到夠晒乾，連皮啊都離晒骨㗎，好難忍得住。跟住咧，芝麻同埋檸檬葉嘅點綴，好中意佢啲港式蜜汁嘅味道。煎釀大腸，哇！佢呢個大腸老實講喎，佢個 size 已經幾乎可以去到我手板心咁大㗎啦。哇！佢入邊包住呢啲應該係啲糯米之類嘅嘢，出邊嘅大腸煎到有焦荷感。
揀呢個鮮甜醬。好神奇嘅口感啊！佢係應該又脆得嚟，佢入邊嗰啲糯米口感又糯，啲豆又穩，加埋啲大腸嘅脆，成個係又豐富又惹味。呢個係季節性嘅脆肉鯇燜羊肉，呢個脆肉鯇咧起晒片㗎啦，湯底咧一睇起身就好濃郁㗎啦。啊，呢個脆肉鯇包脆嘅嗱，睇到吧？哇，真係好入味。呢脆肉鯇又冇骨又脆，佢口感睇起身就好爽。羊肉啦，皮大肉大骨，唔會好肥嘅。索索聲佢尋味，完全冇羊騷味，啱湯仔嘅味道吸晒起身嘅。哇！鰻魚飯，哇！佢焗到啲米乾晒身，粒粒分明，跟住啲鰻魚，哇！色澤超強，一大碗鰻魚飯。哇！佢啲鰻魚冇骨嘅，好脆喎，好厚肉啊，而且加埋佢嗰啲鰻魚汁嗰啲鹹香。佢啲飯咧，仲有啲焗過啲油香啊！我覺得呢一個係比好多啲網紅店嗰啲啲塔塔嗰啲鰻魚飯好食好多啊！今日份靚湯黑金蒜湯幾足料喎！我係一個非常之中意蒜嘅人，直接是中我的心口嘅。佢有蒜香味，但係佢係唔重嘅。跟住咧，佢入邊仲有啲原肉一齊咧，加埋啲甜味，成啖湯飲起身係好濃郁。啊！今日6個餸個個都硬菜，消費係573蚊嘅。嗱，我食飽頭半多嘅，仲係全部都係人嘅。呢間排骨飯係我喺中山食過至貼近容邊排骨飯嘅一間，起碼排骨唔係真係淨係得骨。今日喺石岐大廠附近食一間順德味嘅乾蒸排骨飯。一眼立過去，全部都係啲上班族嘅。呢啲咧追求就係又要快又要平又要正嘅。其實入到嚟咧，俾我整體嘅感覺咧，就係同我以前食嘅排骨飯咧，成個店個環境係好乾淨、好舒適、好明亮啊！佢呢度除咗乾蒸排骨，仲有追煲啊！我喺呢度已經聽到前面嗰個追煲已經嗱嗱聲喺度響緊嘅啦，快落單！乾蒸排骨飯上到嚟就係咁樣滋滋無油，呢啲就係排骨原生嘅油。如果我裝個飯個時間上齊晒啦，哇！你呢個追煲掂啊！唔水汪汪嘅喎，快啲食！招牌乾蒸排骨飯17蚊，一碟排骨一碟菜，白飯任裝。首先我要讚下佢呢個乾煎排骨，佢一定唔係水骨，你見到佢上面係可見嘅肉係滿嘅，冇水，跟住佢啲油滴晒出嚟，黐底嘅，呢個合格。乾壁嘅話咧，整體嘅口味會香口啲。越係到邊個位置咧，佢會越香。只要佢唔係碎骨啊，你係可以食到啖啖。呢一點我就好值得表揚。我見有啲人咧，一家大細嚟食啊，幾一個中份嘅，係呢度嘅3倍，先38蚊。豬雜38蚊，呢個份量我覺得係真係可以嘅。入邊咧有生腸、豬脷、豬肝同埋瘦肉。佢呢個豬脷咧係豬脷頭嘅部分，所以帶有脆骨。睇下先。有啲脆過頭啊，嘅口味有嘅，酒香味有啲濃，整體起身咧會偏油啲，佢唔油佢又唔好食喎，但係入晒味，生腸、番鮮、脆，嗰個話又好，特別係豬雜地，新唔新鮮你真係一下你就食得出嚟。單點一份嘅白切雞14蚊，一大隻雞髀，係一隻合格嘅白切雞咧，係帶唔帶血水嘅，要笠埋呢啲薑葱一齊食。佢層皮透嘅，有啫喱喺入邊嘅，層皮係彈牙嘅。但係我老實講，隻雞咧唔係好夠練，可以有提升嘅空間。14蚊呢個價位，喺好多啲燒味店都做唔到佢呢個水準嘅。花旗參燉竹絲雞同埋蟲草花肉汁湯，呢兩個湯都係8蚊雞。抽上嚟嗰時候咧，係見到料嘅。睇下竹絲雞先。我老實講，你話好濃郁唔至於，但係味道係好嘅。花旗參呢個咧清潤啲，8蚊雞我覺得。可以做到呢個出品，同埋有入邊咁多料嘅話，算係咁噶啦，好過你去飲好多啲快餐店入邊嗰啲例湯啊。係啦，其實老實講，我覺得佢呢度嘅口味已經真係可以打敗中山好多嘅排骨飯啦。10幾蚊一個套餐，又食得飽，又平又靚又正咁，唔蝕底啦，係咪先？紅記麵家原始店從1984年開始2毫子一碗嘅雲吞賣到而家10蚊一碗，但係依然堅持係純手工製作，物價喺度變，但係物料係冇變嘅。今日食街坊讚不絕口就餐店，仲有冇嘢食啊？有係咪啊？哦，我自己隨便坐咯，冇餐牌啊？你好，慢啊！哦，84年開到依家。中山咁多間空姐都係你哋噶嗎？係啊。哦，你就係負責留店，全部親力親為係咪啊？係啊，全部菜同埋兩樣。其他呢都係自己做。
哦，牛腩鮮蝦雲吞麵17蚊，我哋試下啲麵先，韌到得嚟，唔會話好重嗰啲鹼水味，係有口感嘅。牛腩有肥嘅，有瘦嘅，有邊，好傳統嘅港式牛腩味，香料味好重。雲吞呢隻蝦雖然唔大，但係佢係脹卜卜嘅，佢啲肉俾得好足嘅。爽滑無渣鮮牛肉撈麵12蚊，你肉眼可見上面起碼有5-6嚿牛肉喺嗰度嘅，粉色嘅，火候把握得好。佢上面滲咗嗰啲黑椒粉，其實我覺得有少少搶咗啲牛肉嘅味道。你睇佢啲麵，佢係撈麵都可以做到咁多油光。撈麵嘅麵咧，其實你會更加食得出佢嗰個蛋香味。而且咧，你見到阿叔煮麵嗰時候咧，佢會不停咁過冷水啊，咁你個麵咧就會更加有韌度。其實而家紅記開到遍地都係，點解大家都中意翻去原始店食咧？一個咧，其實就係情懷。而且你哋而家見到嘅市面上嘅所有紅記，全部都係直營嘅，可以放心去食。3蚊一串烤生腸，5蚊一串大油邊，6蚊一串牛肋條。喺呢度食完你就會明白咩叫高級貨地攤價。今日喺風華28嘅對面去食一間好唔起眼嘅燒烤檔，但係真係好平好靚。Go！ 你睇下上面肉類嘅基本都係3-5蚊，菜類嘅就係2蚊，全部都係新鮮，睇正貴，好靚。我食過一次，我真係翻。你嘅汁魚想食咩咧？我哋就要等佢燒。呢啲咧係 Low Money 嘅，自己夾任食嘅，快速嘅就已經快上啦。我哋就邊食邊等。我同你講呢一碟嘢一抽上嚟嗰時候，你已經係明顯感覺佢個味道同你哋平時食開個燒烤係唔一樣噶。我有偷偷地去問過老闆娘係咪有啲咩秘製嘅醬汁，佢淨係講咗一句，佢話喺東莞嗰邊過嚟嘅，喺東莞嗰邊好紅。來，哇，好快！牛肋條6蚊一串，你唔好覺得佢平，其實佢一樣係分量好大嘅。我好中意啲炭火味好足，牛肋條又夠肥，又爆汁爆油，好好食。我覺得佢啲醬汁，你幫佢加粉。5蚊一串嘅大油邊，我覺得牛肉好食啲，因為大油邊咧就紮實一啲，但係冇埋嗰啲奶香，但係唔差嘅，各有各喜好。有啲人唔中意食牛啊嘛，好味。嚟啦，豬腰，哇，25蚊係一個嘅。上次我嚟嗰時候我食唔到，我以為佢係現烤嘅，點知佢係要掟嘅。呢個好多汁水喎，而且佢一打開有好大陣嗰啲藥材嘅味道啊！佢可以好好咁去辟咗啲豬嘅腥味，試下先，一定要趁食。藥材同黑胡椒嘅味道好重，係好食嘅。但係我覺得，佢同燒烤唔係好拉更，好似係燉湯咁出嚟嗰啲。係就係呢種感覺。跟住咧攞啲菜包住啲豬五花食。哇！佢係咁嘅。烤生腸3蚊一串，仲新鮮。除咗佢係取咗嚟，佢唔等頸，好食。呢間鋪頭喺城區嘅燒烤界絕對有一席之地嘅，不過咧7點鐘先開門啊，你哋冇冇門釘啊？我想問下咧，有冇人過嚟專登問你哋呢個調料賣唔賣？有啊。啊！好傳秘料嚟嘅，即係靠呢個調料發家致富嘅。嗱，你睇呢間烤肉店，你咪覺得好陌生啊？但係如果我擺呢2張圖出嚟嘅話，你即刻就會講，哦，原嚟係佢。呢間嘢咧，之前喺中山北站嗰度開咗6年啊，今年第7年咧，換咗名，換咗地址，仲升級埋個環境，但係依然仲係嗰個用烹裝嘅肥牛啊！你入到嚟咧，你先去嗰個調料台嗰度啊，去揾佢哋呢兜調料。如果你見唔到呢兜調料嘅話，你就掉頭走啦，因為呢兜調料係佢哋嘅靈魂嚟嘅，好多人就係因為呢個嚟嘅。佢呢度咧，除咗延伸咗佢招牌嘅烹裝肥牛之外咧，仲多咗一啲本地嘅沙溪牛肉，同埋啲齊齊哈爾啲東北牛肉，我覺得選擇種類會更加多咗。招牌嘅肥牛分為大、中、細份，哇！即刻啲油逼晒出嚟啦！我已經聞到佢啲香味啦，好正啊 ！OK， 一轉色搞掂噶啦，啲油仲喺度吱吱喳喳，吱吱喳喳，跟住就蘸埋佢呢啲秘製嘅醬料。哇，成張皮咁啊！哇，好正啊！好似呢個味道。我同你講，真係任何一間烤肉店都學唔到佢呢個調料啊！哇，坐得喺呢度啊，所有人都離唔開呢個調料。嗱，嗌咗半打生蠔，我哋放落去。
咁佢一邊喺隔籬烤住蒜。你睇佢啲生蠔個 size 同埋個上面啲蒜蓉咧，好難唔好食咯。沙溪牛肉，佢呢個沙溪牛肉咧就明顯冇嗰個肥牛啊咁大塊啊，但係佢聞落好靚。好啊，啲沙溪牛肉咧全部都好快就食得噶啦，即係根個部分好有嚼頭，佢係脆喎，大香味比嗰個肥牛更加足。金牌鮮拌牛肉同大鹽豉牛肉咧就係齊齊哈爾嗰邊嘅東北口味啊。佢呢種整法就有啲似嗰啲炒牛肉咁啊。佢呢個咧牛肉咧係調過味嘅，所以你烤落去嗰時候，佢啲香味已經出晒嚟。一邊等啲肉熟，一邊食一啖生蠔先。好酸好肥，一啲都唔輸出邊一間燒烤檔，佢啲粉絲索晒啲蒜蓉汁，一啖一個，好周到。好撞咗個蒜啊！好啦，熟啦，佢有啲洋蔥啊、芫茜同埋孜然一齊醃過味啊，所以你俾你感覺有啲似啲新疆嘅風味，果然好似即係食嗰啲刺身味道啊，同我食漏咗你食一啲有調味啲嘅，你就會覺得佢特別香。生葱醃豬五花，五花肉咧一定要烤到佢夠乾先至會更加好食。香口啲，呢個食法都教埋你哋嘅啦，3種食法。今晚呢餐嘢食嘅肉排名順序，肥牛金牌嘅家庭拌肉，然後生蠔，再就係沙溪牛肉，呢個必點真係冇錯啊！